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柒柒同你講鬼故嘅時間啦。咁隔離係我個拍檔袁哥哥。咁今晚我哋兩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我朋友嘅大灣區租屋鬼故事。冇啦，呢個故事咧係發生喺我朋友身上嘅。係。咁佢因為唔知點解啦，就好嚮往啫。咁其實喺香港過去好快會到嘅啫。係。咁佢就決定一樣嘢啦，搬上去呢個地方住。咁佢喺香港嘅時候就已經約好晒地產啊，即係其他嘢咁上去睇樓啦，安排咗睇一棟咧就好有少少舊嘅公寓。係。當日佢哋上過去睇，咁就會合咗嗰個地產。跟住之後佢哋就一齊上去睇嗰間屋啦。咁一上到去嘅時候，佢女朋友就已經覺得其實間屋有啲好古怪，因為點解？好黑啊，即係佢嗰啲地磚嚟嘅，咁就又好黑，又好似發毛咁樣啊。跟住啲門框又溶溶硬硬啊，啲傢俬又好似好舊咁樣啊。但係好搞笑喎，個男仔咧就覺得冇乜嘢。咁佢仲好中意呢間屋，佢係即係完全冇咁嘅感覺。但係當即係佢女朋友就一入個屋嘅時候，就已經其實聞到嗰好大陣異味㗎啦。佢嗰個喺度同個即係男仔，即係同佢男朋友喺度講，你聞唔聞到好似有陣味咁？但係個男仔都夾冇㗎喎。跟住好啦，咁佢女朋友真係勸佢唔好租呢個，但係個男仔就唔聽，就租咗。咁租咗呢間屋之後，怪事就發生啦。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咁就佢一租，佢搬入去，佢正想嗰一日搬入去嘅時候，突然間嗰棟公寓兩部 lift 都壞晒。咁好啦，壞晒咁你冇辦法啦，因為你都住10幾樓，咁你嗰日冇幾即係唔會話自己即係走去行10幾層樓梯搬啲傢俬搬個篋上去噶嘛。咁佢哋就決定佢同女朋友就租酒店瞓啦嗰一晚。咁部 lift 係壞咗嗰一晚先至整翻嘅。咁之後佢女朋友一直其實死都唔肯入去嗰間屋住，佢寧願係翻過香港住，都唔會同個男仔喺間屋住啦。咁都冇乜嘢嘅，個男仔都接受嘅。咁好啦。咁有一晚咁壞完 lift 之後，佢哋就好順利咁就搬咗入去。有一晚個男仔就瞓覺啊，嗰陣時都應該凌晨1:00-2:00噶啦。咁佢就側身瞓，佢塊面就面對住埲牆嘅。咁佢 feel 到佢身後邊，咁就有個好似類似即係有權即係嘢咁樣望住佢嘅感覺啊。感覺。但係咁好啦，佢望一望後面，咁又冇嘢喎，冇嘢。咁個男仔以為可能太攰啊，做嘢太攰，咁不以為意冇理過佢。好，咁就跟住而且佢跟住佢就繼續打側瞓，跟住再佢突然間成個人起晒雞皮，起晒雞皮，咁就 feel 到一樣嘢咧。真係有個人好似就企咗喺佢床邊嗰度，望住佢瞓。成個過程係好難即係形容嘅，突然間好似涼涼地咁樣嗰啲 feel 咧。跟住個男仔望過去，佢就見到有條黑影飄咗出嚟廳嗰度。好快嘅，唰一聲咁就過咗去。因為嗰個男仔佢係頭1-2晚入去瞓，所以佢聽到佢冇熄燈嘅，所以佢好清楚佢係睇到有條黑影係飄咗出廳。跟住嗰個男仔驚到已經係真係已經好驚啊！跟住佢笠住個頭，跟住大覺瞓到天光啦，因為都仲有幾個鐘頭天光嘅，又租唔到酒店瞓。咁我話怪事就嚟啦。咁佢本身個男仔手上面就戴咗條黑曜石嘅鏈嘅，咁辟邪用嘅。因為我一瞓醒嗰下就突然間斷咗。咁個男仔當然好驚啦，即係執埋啲嘢即刻已經係 OK 啦。返公司即係返公司做嘢啦。佢好攰，好攰。咁返個公司之後，佢就做下嘢食飯嘅時間，佢就瞓着咗覺。突然間佢瞓着咗覺，佢係
點講咧？即係好似發噩夢咁樣，係扎醒咗，成身個人係成身飆晒冷汗咁樣嗰啲 feel 嘅。跟住佢講翻我聽咗個夢入面，佢夢到係有個女仔，係叫佢係咁喺佢，因為佢租嗰個公寓係有個舞台嘅，係喺個舞台跳啊，喺個舞台跳。哇！咁恐怖，係。咁個男仔好驚，好驚，好驚。諗住其實佢都諗住一樣嘢，當晚就翻過去，諗住執幾件衫咧，就住咧就執晒衫，即係翻去執幾件衫，諗住呢兩晚都唔會喺間屋嗰度瞓噶啦。咁我話 OK 啦，咁佢放工咪如常翻過去個屋企啦。跟住一入到屋，怪事就開始發生。入到屋嘅時候冇乜嘢嘅，係。跟住我話當佢執緊衫嘅時候，係。佢突然間聽嗰盞燈，係喺度閃下閃下，係閃下閃下，跟住就啪一聲熄咗，係。跟住個男仔都喂一間工廈噶啦，咁嗰間係壞咗，都可能係舊嗰陣啫。係。我話剩翻射燈喺度，咁就有限嘅燈光。咁就係啦，同埋着咗廁所巾嘅，佢就覺得突然間就奇怪嘅事發生咗啦，即係廁所個花灑淋浴位無啦啦自己開咗水，但係廁所係冇人嘅，廁所冇人嘅，跟住個男仔開始驚啦，跟住突然間好啊，諗住 OK 快手啲執翻晒啲衫入去。廁所閂翻個水龍頭就走啦，咁樣呢啲都正常啦。有你俾正常人都會咁樣做嘅。係啊，跟住佢一入到廁所嗰下，噗一聲個水龍個花灑位咧，前面嗰個即係花灑前面花灑頭啦，花灑頭咧就爆開咗。係哇，咁恐怖！跟住嚇到個男仔即刻唔好啊，撳熄咗個掣，即刻啊臨走咗去租酒店瞓。係，跟住佢第二日佢請咗假嘅，係有冇翻工嘅？跟住就問個地產經紀喂，發生啲咁即係發生啲咁嘅事。跟住個地產經紀即係你知上面好興用微信嘅微信問佢，等咗一陣先至覆佢嘅，就叫佢揾呢個師傅。個咩師傅係維修師傅嚟啫，普通。上去搞翻掂佢啦。跟住好啊，當日個男仔就 call 咗嗰個維修師傅上去。整翻好晒啲，即係整翻，諗住整翻好晒啲嘢佢啦。咁個維修師傅上過去，咁啱咁好彩嘅，原來佢都係香港人嚟嘅，佢就喺個附近咧，喺啲幾個屋苑包辦晒成幾個屋苑嘅維修啊，咁做咗10幾年啦，第一個。個男仔就真係點講咧？個維修師傅整完嘢之後啊，因為其實都差唔多新年嘅，咁就個師傅都好禮貌咁樣，咁咪傾咗兩句咯。跟住個男仔就喺度同個師傅講翻佢呢幾晚即係發生嘅嘢，佢就走去問個師傅：喂，其實呢頭附近係咪唔係幾好㗎？個維修師傅嗰陣時咧就已經窒一窒咗㗎。嗱，聽嗰個嗱，我聽我朋友形容翻嚟之後，都窒一窒咗㗎。跟住佢就同佢講翻句總之自己小心啲啦。係啊，真係自己小心啲啦。跟住個維修師傅走咗，係好啊，走咗冇幾耐，係洗衣機壞咗，係啊，跟住然之後到另外嗰邊佢廳嗰邊嘅蛇羹又壞咗，係咁佢再 call 翻嗰個維修師傅上嚟啫，係跟住我話今次個維修師傅梗係整完之後。就唔知係好心定還是係點啦，即係就同個男，即係同我個朋友喺度講多兩句，即係話其實你呢度附近周圍真係好多呢啲咁，即係好多呢啲凶宅啊咁樣嘅。跟住個男仔就再追問個師傅啊，跟住個師傅係話：唉，見你即係見你咁樣。你同你嘅地產講啊，呢個我勸你退租就算啦。係。跟住個男仔就喺度問點解？係咪間屋有嘢？跟住個師傅話冇，你間屋冇嘢，你隔離咗，即係你隔離個單位。上個月月尾先至跳咗個人落去啫嘛。
跟住個男仔一聽到之後，已經開始好驚啊！跟住再追問個維修師傅話：你哋點知道即係有呢啲事發生？咁仲有冇其他呢啲事？咁出於好心，個師傅咧就講俾個男仔聽喎。你再前兩個更位都係㗎，前一個月又係有人自殺咁樣。你快啲㗎，同你地產講唔好租㗎呢個更位。我上過嚟幾次整嘢，冇人住得長㗎呢個更位。跟住我話個男仔聽完之後，咁梗係佢聽完我維修師傅咁講，梗係醒咗，梗係啲錢嘅貼紙俾佢啦。係啊，跟住佢就即刻好嬲咁走去同個地產講：喂，原來你隔離左右屋真係死過人嘅，你又唔同我講，就成你知唔知而家間屋有啲咁嘅怪事發生啊？跟住個 A 準即係嗰個地產嗰個女仔咧，就咁都唔使諗。就已經即刻同佢講咁我幫你搞去租手續啦。即係佢間屋其實都有嘢嘅，正常係唔會退俾你嘅。係啊，正常其實你都唔會咁順攤退俾你噶。因為你隔離屋都唔關你事。係啊，咁其實佢都應該深知道係間屋有嘢㗎啦。跟住好啊，咁即日佢就搞佢租，仲要係個男仔已經係執好晒所有，因為佢嗰陣時佢啱啱搬上去，佢好彩嘅一樣嘢咧就係唔係帶咗好多嘢上去啫。哦，係。咁啊一篋嘢咁就call 到個酒店係啦住先啦。係。咁個故事就發展到呢一度，咁就個男仔以後都喺度講呢樣嘢㗎，就話我以後都唔會租翻嗰個地段嗰啲樓嘅。係。咁個結局而家其實係點樣咧？咁個男仔其實都仲喺即係嗰個大灣區嗰個係嘛嗰個 area 生活嘅。咁就其實到而家都租咗一間好企理、好市正嘅屋喺度住。幾錢咧？咁佢而家租嗰度嗱，佢講翻嚟啊一樣嘢，佢話租嗰間好怪嘅屋嗰度咧，因為市中心地段就1500蚊嘅。係。咁佢嗰陣時，因為佢唔知價，所以唔知道啊。咁佢而家住嗰度咧，佢好舒服嘅，好企理嘅，但係都要成2000幾蚊。哦，咁都爭幾百蚊啫。咁若果你俾我揀嚟講，咁我寧願租貴少少啦。我都租貴少少嘅。咁就個結局就喺呢度啦。咁其實個當事人而家其實都住得好開心嘅。咁就好啦。係啊，咁就好啦。今晚嘅故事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若果中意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或者 subscribe 一下個嘅個 channel 啦。咁若果有問題嘅，都可以喺我嘅下面留言。咁就我哋會逐一咁解答你嘅。好啦，咁拜拜。拜拜。